啱啱做完腰背脊嘅訓練，今次教你玩呢個攞刀好唔好嚇？可能你曾經見過嘅，OK 嚇。嗱，如果屋企有嘅時候，小心啲做嚇，揾張好厚嘅地席啦，OK 嚇。用跪姿開始，慢慢去練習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做得到噶啦。嗱，跪喺度先，跟住呢一個叫上肢出去 ，OK 嚇。去到前面嘅時候咧，就唔好推得太前，膊頭唔好太伸前。如果唔係肩關節冇咗力咧，咁佢就容易受傷，OK 嚇。另一個方法咧就係下肢出啦，上肢唔喐 ，OK 嚇。咁你上下肢加埋嘅時候咧，即係話上肢出、下肢出、上肢出、下肢出、上肢出、下肢出，跟住逐個角度咧，你就可以慢慢去增加嗰個距離感啦，係咪 OK 嚇？咁做得自然啲嘅話咧，就係一齊回，跟住再遠啲，再回，係咪嚇？大概係咁嘅情況啦，OK 嚇。但係個動力係點樣咧？個動力咧就係將個手咧壓住佢，就唔係推去前面同埋拉翻埋嚟嘅。呢個小心留意啦，OK 嚇。慢慢嘗試下你就知噶啦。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就係變成站姿咯嚇，即係半站姿式，即係話推出去嘅時候咧，呢個升高咁先係咪嚇？當然你上肢要喐啦，係咪 OK 嚇？咁再犀利啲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咧就係企喺度做啦嚇，試俾你啦。就係咁嘅嚇。如果你對於呢啲工具或者健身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睇下附近連結，或者訂閱咗我哋頻道先 ，OK 嚇。我哋網站入邊咧有好多詳細嘅課程內容嘅資料噶啦嚇，或者你可以直接上嚟向我查詢嘅。我係健身教練阿 Sam。